首先呢，我祝公司 Albert 生意蒸蒸日上，業務屢創佳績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。咁2024年咧得到呢個獎呢，其實真係好開心。我每一次得到獎呢，我都係第一個人一定要多謝 Albert， 因為 Albert 你喺25年前，你創造咗一個好廣闊嘅平台，引入咗好多王牌產品，好多與時並進嘅產品，令我哋可以喺呢個平台上邊呢，好多機會揾好多客傾唔同嘅生意。所謂百貨與百客，各自各精彩，大家都即係可以講話即係做唔同嘅生意。總之我係接觸唔同嘅人就可以有機會做唔同嘅生意，係咪？多謝你 Albert 咁咧就第二家要多謝每一位嘅合作伙伴啦。你哋提供咁優質嘅產品，令到我哋喺市場上邊係咪更加有競爭能力，更加印證到我哋可以提供一站式嘅服務啊！我哋可唔可以俾掌聲我哋嘅各位嘅合作伙伴？多謝你哋。唔夠㗎，其實我哋更加期待你哋更加有更加好嘅產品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哋想揾更加多嘅生意，做得更加好，大家都要更加百花齊放。預先多謝你哋先。咁跟住呢，就要多謝公司嘅同事啦，因為平時我哋簽過啲單翻嚟啦，總會有甩漏啊。咁佢哋好好嘅，會幫我哋呢整理一下，有啲乜嘢即係甩漏啊，點樣漏咗啲簽名啊，各方面呢，咁佢哋都會幫我哋，盡量令到我哋喺業務上邊呢更加有嗰個效率。咁即係不能盡錄啦，因為太多同事嘅幫忙咁就好多謝你哋。咁跟住都要多謝我另一半啦 ，Kenneth Deep 啦Kenneth 咧佢咁多年裏邊咧，佢都真係一直照顧我。我直頭當咗佢係我一個叫做咩咧？揾咩形容詞形容佢咧？指南針，為我導航嘅指南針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某程度上有啲路痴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好需要佢嘅導航，咁先至唔會迷失路啊嘛。因為嚟緊嘅日子仲有好長要走嘅。咁咧，今年咧係2025年，咁我哋咧又係仍然要繼續並肩作戰，勇往直前，尋求更加多嘅突破，大家都要。咁喺度最後咧，我祝大家最緊要生意興隆啦，咁就萬事勝意㗎喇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。